將老人家當咗做小朋友，會有咩事情發生呢？唔知大家有冇形容過老人家乖啊，又或者聽話呢？平日咧都會留意到有啲朋友響照顧老人家嘅時候，都會不經意咁樣對咗佢哋講，又或者形容佢哋乖啊、聽話啊，又或者唔聽話咁樣啦。乖同唔聽話呢啲平日我哋對住小朋友會講嘅說話，又或者形容呢，究竟點解都會發生喺老人家身上面嘅呢？好多時候響照顧嘅歷程裏邊啊，因為都會留意到老人家嘅一啲行為啦，同埋反應，令到我哋潛意識裏邊覺得咗佢哋好似變翻小朋友咁樣，又或者單純係因為愛錫佢哋，所以都會有意無意咁帶住咗呢一種嘅想法同埋方式同佢哋相處。不過如果我哋真係希望身邊嘅老人家可以擁有自立自主嘅話呢，我哋必須要記住，佢哋唔係小朋友，係成年人，即係同你一樣。我會比喻細路仔或者小朋友就好似一張白紙咁樣，對住好多事情咧，其實都未有一個好大嘅概念嘅，就好似尊嚴咁樣啦。而老人家咧，佢哋就好似一本有歷史痕跡嘅書，而呢本書可能因為歲月嘅洗禮啊、病痛啊，又或者認知能力嘅退化等等咧，而變得殘舊咗，中間亦都甩咗唔少頁添嘅。但係即使係咁樣，佢哋依然係一個有經歷同埋故事嘅成年人嚟嘅。當我哋形容老人家乖啊，又或者聽話嘅時候咧，原來背後係隱含住服從啊、指令啊呢啲意思嘅，亦都無意間咁樣否定咗佢哋嘅身份，甚至乎會令到佢哋失去咗自主同埋尊嚴。將老人家當成細路仔咁樣去到照顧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唔單止冇辦法解決眼前嘅問題嘅，反而會令到對方感覺到反感同埋退卻嘅。最後，我想邀請大家做一個小小嘅練習。由今日開始，試下留意下自己喺咩嘅情況底下會形容老人家乖、聽話，又或者唔聽話呢啲呢？下一集自立照顧1分鐘，繼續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鍾意我哋嘅影片嘅話，請讚好、追蹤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